1747，係快換電啊！1748啊飲，哇！你睇下嗰個畫質，你啊，落雨嚟飲。喂，冇煲踢喎，有。快啲啊！咁快。開電腦啦，即係啲入夠啊！大家都係咁。知唔知有幾好睇？
43做咩啊？鐵甲喎， OK。係咪410嚟啊4109喎。？410一個啊。 4109喎，我見到係。係啊，收佢電話，我真係冇配錯。不過佢講只係得半個鐘車程嘅。好，食嘅。開幾多分話1747。？OK，1747。哦，上山佢好報啊！陣間小心啲石排灣嗰邊啊！做咩啊？石排灣好似咩嘢啊？動物園啊？唔係啊，咁係咩啊？即係我哋個行記好容易冧嘅，因為過山好車啊？好斜啊，係啊！你未拍過？我未去過石排灣啊，好斜㗎，佢個山上去。啱啱我未去過。而家咪俾你見石排灣。我開電筒喎，你度啊？唔使理啊，開咪開。橫掂我哋要到低嘛。呢排嗰隻馬路邊用乜錢做？喂，有單有據啊嘛。空眼地嗰度咧又話執得咁密嘅，喂打埋幅相俾你睇喎，唔通做假嘅？白痴！你揾人空啊！試過啦，千幾蚊啊！咦？做咩啊？頭先230啱我哋見到嗰個喎。邊個？嗰部舊車啊，40549啊。做咩啊？黑入佢啊！我係咪見過？三緊人嚟啊！好似係啊，我記得我同嗰邊4位見過。得佢阿媽做，好似係404，我記得好似一間嘛。我上過好多次石排灣，好斜。我又兜呢度。唔係啊，你石排灣係要嗰邊上馬，呢邊上馬都係。佢係買嘢有站，你係係啊。一陣有咩車翻到黃竹坑？嚇？仲有咩車去到黃竹坑啊？石排灣嗰度？好似可以靠有咩車去到黃竹坑？應該7號可以嘅。我7號係要。仲有我7號係唔得嘅喎，應該。 7號去邊啊？係啊，7號去中環碼頭，佢係要行嗰個即係97X一樣，所以佢係經唔到嗰度。啱
知要派邊部，即係轉頭。唔知要派邊部轉頭。呢個禮拜。邊個邊度？仲有幾日啫嘛？哇！我嚟緊禮拜一。冇人落車，係腳飛彈。冇人擔住。你4號用烏克蘭 MNC 喎。係啊。41102啊。呢間嘢唔知有冇交住。唔啱嗰間又係。喺我哋呢座隔離嗰間。唔係啊，文具店咯。我問過你。文具店，冇乜生意。嗰間鋪頭係個老豆㗎。以前買記啊嘛，你生活唔係炒栗子啊，一直喺度台灣度炒栗子。係啊，呢度上去啊。嗯。哦。每個新鋪嚟嘅。哦。即係佢都係總之都係屬於係頂記。佢哋嗰陣時收咗一筆㗎嘛。頂記時候。好。轉咗。有個好似樣嘅。你即將面對最斜嘅山，望下，望下有幾斜。哇！真係好斜喎。哇！炒栗子嗰個啊，嗰間鋪係佢㗎。嗯。你部手機啊，就係啲嘅，如果用。我啊。係啊，我試過一次。即係佢㗎。冇啊！頂記話頂記。喂，仲有人上啊！屌，咁都有人上，屌有冇2蚊咋？邊兩個人咁用2蚊咋？因為佢讀一個女啊，個女夾啱攞翻頭開間咁嘅嘢，蝕本啦。嗰陣時租俾人哋啦，7千蚊一個月。我覺得即係每一個禮拜都唔同買嘢㗎，揀租㗎。咁又咁貴部手機？白費，啊得個老豆炒栗子揾錢。佢呢個房喺度住大館，嗰間嘅住大館。梗係啦，都打發時間。佢啲嘢計啊！以前嗰間係1蚊嘅，2蚊嘅，喺度影印。所以有時影印都行去馬會對面嗰間影。哦，佢平啲嘅。1蚊。我費事搞啊，劉小姐都寄喎。我哋1蚊5蚊。哇！係啊，叫你緊實啲。喺幾人啊？佢話希能陣間黐線我帶唔夠煲踢啊！屌唔好到。睇下知個女啊，賺好多錢喎。我係時候想向你借啊！有啊有啊。慢慢啦，喺個天口度，得幾多檔㗎？係啊。買20蚊好少嘅。係啊，麻麻地嘅，我買過。好乾嘅炒。唔係可能咧，預計都跟啲來關嘅。嗰啲人種過咧，種喺個口擺住喎。你行咗條路，唔知嗰個慢慢去喐嘅。石排灣村。只係我唔知收唔收到點㗎。冇人落，冇人落，冇人落，冇人落。好，飛彈。冇人打中你。石排灣。好大咁樣，有冇車路都係黃金炮跟住？
輝苑入輝閣，有人落車呢度。啊！陣間我哋會轉彎㗎，係啊，因為隔離我呢度咧係總站嚟。 OK。之後陣間再落翻去可70R。唔係40R。啊喎係喎，講錯嘢，講錯嘢。不過兩條線我哋影得晒咧，真係幾勁喎！因為我哋未試過。啊？唔到呢度總站？哇！咁快總站喎喂！係啊，就係呢度咯。呢度落啊！ OK。但係有咩車出到去黃山啊？唔通又要搭翻5去？唔夠70P。唔夠5。